又接咗一單裝修啦。有時公司太多嘢做，我都要嚟幫下手。太多裝修大單，咁都要客串一下。而家嚟到我個倉，個倉租咗幾個月都已經擺滿晒啲嘢，而家就出發。今次業主個屋企係一間村屋嚟嘅，由於出邊原裝嘅施工唔係太好啊，所以入晒水，我哋重新翻新過。咁啊，防水呢部分要同佢搞翻好。呢邊我哋幫佢上翻層防水，同埋更換瓷磚，因為呢度係冇做防水嘅，啲水呢一落雨又會灌翻入嚟。奮鬥咗幾個鐘頭之後呢，我哋又決定去食嘢先。肚餓，拆晒啲嘢佢先，再度數，之後好多嘢要準備。呢個係我哋新請嘅員工，04年嘅哥哥仔，而家我02年都唔係算最後生噶啦。掃乾淨佢，成哥都會教佢好多獨門秘技，我就專心做翻啲泥水嘢。我啲料到咗啦，上料個師傅認到我，乜而家咁容易認到嘅咩？呢邊改翻砌磚，我就撈翻啲英泥沙先，好快就砌好咗啊！聽日就擋翻平佢，大家睇下。原本係幾嚿膠頂住就算，我就打翻啲餅仔。今日就咁樣先啦，好攰啊！唉，終於走啦。